好，我係 Angel，歡迎收睇我呢期嘅頻道。今日咧 Angel 喺梵高的海同大家拍攝一套單間啦。佢油嘅藝術漆咧 ，Angel 覺得係好靚嘅，因為係天藍色風格啦，好有海洋嘅感覺。咁呢一套單間咧，現時只需要18萬就可以到手啦嚇。咁喺梵高的海嚟講咧，呢一套單位咧離海邊又近啦，而且梵高嘅商業配套又係非常之成熟嘅。總體嚟講咧，呢邊嘅算係筍盤嚟㗎啦，18萬可以攞到海邊嘅一套單間啦，商業配套又齊全啦，診所啦、學校啦，同埋咧平時我哋嘅茶餐廳啦、奶茶店啦，樣樣都有啦嚇。交通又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就喺梵高的海嘅1樓呢邊啦。成個花園咧，綠化都係非常之好嘅，屬於碧桂園嘅綠化。咁呢邊咧係2蚊6一個方嘅物業費啦。咁平時如果你有揸車嘅朋友咧，呢邊嘅停車費，地下停車費咧係230一個月，地面停車費係150蚊一個月嘅。總體嚟講係非常之。十里銀灘嚟講，梵高的海係又新啦，商業配套又齊全嘅一個單位啦。所以如果有想喺梵高的海買一套單位啊、度假養老啊，或者係平時同屋企人過嚟玩住嘅話咧，呢套單位咧可以跟住我哋嘅鏡頭去睇片啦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單位啦 ，Angel 再重複多一次呢個單位嘅詳細資料啦嚇。咁呢一套單位咧係位於梵高的海嘅一套單間，現時咧只需要18萬就可以到手啦，48個方嘅。咁而家我喺陽台呢邊咧，大家都可以見得到呢邊嘅視野咧都係非常之開闊啦，可以睇到我哋嘅園林景啦、球場啦，仲有我哋嘅山景同埋少少嘅海景嘅。呢個視野咧，依家係非常之明亮㗎啦嚇，弧形嘅一個陽台，仲有帶有我哋嘅洗衣機，呢度都有水龍頭嘅。咁現時咧都已經有一段時間冇住啦，所以咧灰塵咧都係比較大嘅，佢冇做封窗啊嘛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先入嚟睇一睇呢個單位先嚇。呢個單位咧一入門口咧，首先咧就係一個交收標準先啦。呢個門咧係當時梵高的海嘅一個交收標準嚟嘅。咁成道門都仲係好新淨，冇爆開啦，係咪？佢有90%新到噶啦。咁咧呢個鎖咧，當時業主已經係換咗個密碼鎖噶啦。到時下一位新業主入翻嚟呢邊嘅時候咧，其實可以換翻個密碼咧，就可以繼續使用翻，唔需要再重新換個密碼鎖啦，都仲係好新淨嘅嚇。咁入到嚟呢邊咧，成間屋咧，其實咧，業主已經係油咗個藝術漆㗎啦，好有大海嘅 feel 啦，因為佢主題就係藍色嘅。呢邊就係我哋嘅乾濕分區洗手間啦，冇通電咧，所以睇起身嘅光線有啲暗。呢邊有我哋嘅風筒啦，因為之前咧業主應該係有交俾酒店託管，所以咧係有我哋啲酒店式嘅風筒啦，仲有我哋嘅化妝鏡啦。化妝鏡嘅話後面咧都仲有我哋嘅儲物空間。洗手池都係幾乾淨嘅，到時就係有啲灰啦，到時抹一抹佢啦嚇。咁洗手池下面都有我哋嘅儲物空間嘅，非智能式嘅馬桶啦。非智能式嘅馬桶嘅話，如果以後介意咧，下一位業主可以換一換個馬桶蓋就可以啦。馬桶蓋大概100零蚊就可以換翻個新㗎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淋浴間啦，花灑啦，各方面嘅架啦、置物架啦都係齊全嘅。直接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啦嚇！呢邊到時咧裝翻個抽氣扇就好啦，因為佢呢個抽氣扇當時可能壞咗啦，所以佢直接拆走咗啦。空間咧都係足夠嘅，單間嚟講呢個淋浴間、乾濕分區洗手間其實空間係足夠㗎，仲有我哋一個用電嘅熱水器啦嚇。再入翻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乾濕分區洗手間啦。雖然係冇咩煮飯嘅痕跡啊，但係都睇得出啦，抽油煙機都係有少少污糟嘅，同埋呢個台面都係有啲厚嘅塵，所以真係證明好耐冇人住過啦。收到樓，到時我哋揾阿姨打掃翻40蚊一個鐘都係 OK 嘅嚇。上面呢度咧有我哋嘅儲物空間啦，下面都有我哋嘅儲物空間。其實單間嚟講，呢個儲物空間都夠啦，都唔需要我哋自己再另外搭個櫃或者整個櫃，我覺得 OK 嘅啦呢度。一個洗手池啦，係咪單星盤嘅洗手池嚟講，呢個都係 OK 嘅，水壓都係夠㗎，非常之好啦，就係污糟咗少少，好闊落。
同埋咧，我見到呢間屋咧，其實係少咗個衣櫃嘅。呢邊咧，佢攞嚟放咗我哋嘅雪櫃。咁正常嚟講咧，如果係長住嘅話咧，我建議呢邊咧可以整翻個到頂嘅衣櫃啦嚇。咁將呢個雪櫃咧移步喺我哋嘅廚房嘅隔離，咁就可能會更加方便啲啦，同埋空間都會大翻啲啦，係咪？有衣櫃，因為喺度住嘅話咧，衣櫃我覺得應該係比較需要嘅，即使你過嚟度假都好，放衫嘅地方都係需要嘅。呢個咧就缺咗個衣櫃啦，咁佢成埲牆係有咗我哋嘅藝術漆啦，油得非常之好啦，同埋風格咧我都覺得係唔錯嘅，天藍色嘅風格，再加上可以睇到我哋少少嘅海景，天藍色嘅梳化啦。呢個咧係我哋嘅茶几，成間單間嚟講48個方，其實如果一個人住同兩個人住咧，我覺得空間係夠嘅。咁佢呢邊就多咗個書櫃、電腦台啊，應該話係呢個電腦台咧就比較大啦。如果唔喺呢邊辦公嘅話，呢個電腦台我建議可以切咗佢咧，因為佢太壓定啦。呢邊咧擺翻我哋嘅雪櫃，嗰邊擺翻我哋嘅衣櫃。咁將雪櫃擺喺呢邊之後咧，呢個電視機可以移翻過嚟少少就。梳化又可以睇啦，坐喺張床都可以睇啦。咁成間屋其實會更加闊落咯，就係多咗呢個櫃。呢個櫃不過擺嘢都 OK 嘅。到時睇翻下一位業主係更加中意個電腦台咧，定係更加需要個衣櫃啦嚇。咁呢邊咧，目前咧業主係家私家電都會贈送嘅，所以我覺得呢個電視機其實都夠大㗎啦，都唔需要換啦嚇。呢個電視櫃都仲可以用翻，都係非常之新淨啦。呢邊佢而家擺咗啲遙控喺度，嗱呢邊都係有儲物空間嘅，我覺得呢個電視櫃其實都可以用翻嘅。呢邊就係我哋嘅床頭櫃，床頭櫃都係好新㗎，係簡約風嚟嘅。呢個成間屋其實比較簡約風，咁就比較襟睇啦嚇。仲有我哋1.8米嘅床，成間屋嘅感覺咧真係好有海洋風格。好似成個人浸喺海洋風格度咁。咁呢個咧，當時咧佢係用嚟做嗰個酒店託管啊嘛。咁佢可能之前假期會有出去，即係有租俾人哋咯。所以呢邊咧都係有啲酒店風格嘅晾衣桿。不過佢可能係好耐之前放喺酒店，而家係好睇得出好耐冇人住嘅，所以應該係空置咗好耐，佢就諗住攞出嚟賣啦，應該係咁樣。呢邊咧仲有我哋嘅格力冷氣啦，仲有呢個窗簾都係羅馬乾窗簾，窗簾佢反而睇得出好新淨，冇咩唔會話好污糟一笪一笪，所以呢個咧窗簾就保存得好好，就係啲台面啊。同埋地下咧有少少灰咯，其餘嘅話咧就幾好噶啦嚇。1.8米嘅床，成間屋啲家私家電，除咗我個人係覺得除咗嗰個電腦台之外，所有嘢都可以留翻低，所以可以做到直接拎包入住嘅。好 ，OK， 呢邊陽台嘅話咧就帶有一個洗衣機嘅，不過呢個洗衣機有啲殘舊啦，應該用唔到啦。個蓋咧係咁樣開，已經開唔到咧，因為佢可能咧日曬雨淋嘅關係，呢個蓋已經有少少咧凸起身啦，所以咧就壓住咗開唔到咧，入邊咧係有少少污糟噶啦。點樣講咧？只得翻2分，用唔到啦呢個洗衣機，所以到呢個都係呢間屋嘅缺點之一啦嚇。咁 OK， 呢個單位咧 Angel 已經介紹到差唔多啦。總結翻呢邊嘅缺點先，呢邊嘅缺點咧就係首先咧佢唔可以用燃氣啦，佢只能夠用電嘅。第二咧就係佢少咗個衣櫃啦嚇。第三就係佢呢個洗衣機到時都應該係要用翻，唔可以用噶啦呢個洗衣機，所以呢個洗衣機咧就除外啦，要自己買翻個洗衣機啦嚇。仲有樓下咧係我哋嘅籃球場。有人可能會驚打波嗰陣時會有啲嘈啊，喺樓上，因為係聽得到嘅。啱先有個人喺度拍球咧，我哋喺屋入邊都係聽得非常之清楚，所以呢個咧都可以算係佢嘅一個缺點啦嚇。咁目前咧依家咧總結嘅就係4個缺點啦。其餘之外咧，我覺得冇啦，因為佢家私家電除咗個洗衣機之外咧，係算係比較新淨嘅，都可以繼續用翻，直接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啦嚇。
OK， 咁我再講一講呢邊嘅優點先。優點就係18萬你可以喺海邊擁有一套單間啦嚇，而且咧直接可以做到拎包入住。基本上如果你係中意呢個風格嘅話咧，就唔需要諗啦，買咗間屋。過完戶之後咧，即時揾阿姨過嚟打掃，夜晚就可以住入嚟啦。呢個咧就係非常之方便啦，同埋咧比較實惠嘅。呢個就係佢嘅優點啦。同埋咧，佢平時喺梵高的海嘅話咧，你出到去咧，周邊咧係好多商業㗎，可以有生活超市啦，又有茶餐廳啦，又可以有海鮮街啦，同埋咧我哋平時有 Lucky Coffee 啦、麥當勞啦、肯德基啦，所有商業呢邊都有，都係步行幾分鐘就可以到啦。咁去我哋嘅海邊嘅話咧，300米度都係幾分鐘就可以到。呢個咧就係非常之方便㗎啦嚇。咁而家咧呢間屋咧，優點缺點咧 ，Angel 都已經總結完啦。如果有中意呢套單位嘅朋友咧，可以聯繫 Angel 去接你過嚟呢邊睇樓㗎。即使你唔識過嚟呢邊十里銀灘都唔緊要 ，Angel 可以去各大口岸接你過嚟呢邊睇樓。睇樓期間咧，無論你買又好唔買都好，都唔緊要嘅喎。我哋都冇任何一分，即係唔會收你任何一分錢費用啊，冇咩睇樓費或者車費㗎嚇。所以只需要咧放心大膽咁約我哋過嚟。睇清楚先至去買都得，因為買樓唔係買一棵菜嘛，你當然要睇多幾次啦，冇問題㗎嚇。你只需要提前約我，話你喺邊個關口啊，幾多點鐘啊，幾多個人啊，我都會提前到達接你過嚟㗎嚇。OK， 咁呢一期介紹到差唔多啦。未點訂閱嘅朋友咧，喐喐你嘅發財手指，幫 Angel 訂翻個訂閱啦！你哋嘅支持係 Angel 堅持拍攝道路上最好嘅動力，多謝晒，拜拜。